中意大橫廳嘅朋友點能夠錯過呢個單位呢？星耀一期140方嘅7米嘅大橫廳啦，而且係一個東南朝向嘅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我哋呢個單位全新裝修好啦，做咗個無主燈嘅天花，同埋我哋嘅風管機呢啲都已經安排咗噶啦。睇下呢邊餐客廳連貫啊，包括呢一嚿空間都屬於贈送嘅。U 型嘅大廚房啊，擴建咗我哋嘅生活陽台啦，出邊嘅採光同埋景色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呢，同樣都係唔使煩惱裝修噶啦，而且業主裝到係非常之溫馨嘅。我哋拎翻我哋自己私人嘢入住就 OK 啦。呢邊仲整咗個吧台俾我哋嘅。咁入邊公共洗手間咧係一個3噸式開嘅，衛浴都已經配置咗噶啦。呢個可以做一個書房或者係兒童房嘅。咁呢間客房咧配置咗衣櫃、空調同埋我哋嘅大床嘅。跟住出到嚟咧就到翻我哋嘅主人套房噶啦。入邊嘅空間係非常之大，仲可以擠得落一個浴缸嘅。咁呢邊咧主人房咧同樣都係東南向嘅，因為我哋呢個係中高層啊，採光已經係非常之到位嘅。睇下呢啲衣櫃同我哋配置好噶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亦都係一個改善型嘅。咁同樣咧，我哋二龍山呢片區咧，主打就空氣環境係非常之好嘅，好適宜我哋度假同埋養老嘅。如果你係關注呢類型全新嘅單位嘅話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呢套嘅。咁佢依家只需要123萬啫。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佢嘅。